起啦。12:05登機嘅，登機閘口暫時未有，咁可以入去 launch 度坐坐先。祝你旅途愉快。唔該晒你，麻煩晒你。哇！終於趕得啦，嚟到香港國際機場。今次咧會搭國泰航空商務艙由香港前往溫哥華嘅。咁今次咧就係用 Asia Miles 換嘅，咁咧就係改制之後先換。咁臨尾咧就會講翻啲機票資料噶啦。呢幾個條片都分咗唔同嘅章節，可以下邊 description box 揾翻 timestamp。當然最希望嘅係可以睇晒成條片睇到最尾啦。Let's go！ 翻到熟悉嘅國泰主場香港，霸氣地霸咗成3行做 check-in 櫃位。商務客艙乘客就喺 B 行辦理登機手續，搭得 business 就梗係要快啦。今次排隊等咗15秒啫，不過照舊，可能地勤對 work permit 入加拿大嘅流程唔太熟悉，順便我又乘機執下啱啱由札幌運到嘅行李，最後都要 check 呢 check 路搞咗10分鐘，先拎到登機證同埋貴賓室邀請卡。雖然上程機 delay 咗唔少，但係仲趕得切去到 deck 玲瓏堂飲下啖湯。想睇 lunch 嘅介紹就記得睇翻我上一條片啦。閘口35號過完關行去要15分鐘 ，lunch 要加多5分鐘。其實係可以搭無人駕駛一個站嘅，不過呢，我就行過去啦。到嘅時候見到閘口已經好多人啦。今次搭嘅係波音777-300ER， 2013年3月出廠。我搭嗰陣已經係11年1個月嘅機齡，不過搭完之後喺2025年5月架機已經轉手咗俾大韓航空，依家咧就同樣係韓國嘅航空公司德威航空 T-way 租借同埋營運緊。2年前國泰仲係用緊舊制嘅登機方式，即係商務艙同高級會員係有獨立嘅一條隊。我自己咧就比較中意呢個方式，因為指示都清晰啲，塊牌都靚啲，感覺都高級啲。各位乘客請注意，乘搭國泰航空 CX888前往溫哥華嘅旅客，請準備好你嘅登機證同護照到閘口登機。登機時請出示登機證。商務艙為121反魚骨式配置，今次係坐11A 商務艙嘅第一排，玩下個位。標誌性墨綠色布質座位，頭枕可以屈曲，配有白色隔油氈。座位已經放咗個大枕頭，右邊有個掣，理論上可以升起做扶手，不過今次咧唔知點解就喐唔到。而側邊有個小型儲物櫃，配有趟拉門，有掣就撳下粒掣啦，係拉個 mon 出嚟嘅。左邊都有道門係有儲物空間。入邊放咗過夜包、Evian 水同埋全罩式耳機。櫃門仲有塊鏡可以照下，唔好照爆就得啦。左邊都有個平台，上邊放咗 menu 同埋酒水單，一陣再睇。下面有個三角形嘅儲物空間，呢個位係可以拉張餐台出嚟。前面個位依家係 footrest， 上面放咗床墊同棉被，仲有對灰色嘅拖鞋都幾靚。不過咧，我發現其實 lounge 嗰對咧厚身好多。最後睇埋個控制 panel， 先有娛樂系統個遙控，好舊式啊。右面咧就有幾好撳嘅座椅控制，而下邊就有個萬國插座。講下，空中服務員就已經遞咗 welcome drink， 我梗係揀國泰嘅 signature drink Cathay Delight 啦。都仲有條熱毛巾可以暖下手。之後就有空姐過嚟問我2餐想食咩，嗱，起飛之後就知我揀咗咩餐食啦。睇下個過夜包係橙色皮革質地，上面印有國泰合作嘅英國品牌班佛嘅標誌，拉鏈有條線，確保係冇打開過，不過拉出嚟嗰個聲咧搞到我牙肉咧酸痛啊！睇下入面啲嘢先有班佛面部保濕噴霧、班佛潤唇膏、漱口水、3M 耳塞，印有國泰 logo 嘅眼罩、高露潔牙膏、班佛身體乳、牙刷，同埋仲有張小冊子。
係介紹翻頭先被同埋床墊，上邊咧都係用班服介紹嘅，話採用咗400針純棉，極致柔軟親膚。雖然見到隻色黃黃地，不過又真係幾舒服嘅。睇埋側邊袋嘢，有安全指示卡、紙袋、Cathay 機上雜誌。起飛啦！再見香港。Good eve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From the flight tickets, your captain here. Very warm welcome to you all aboard this Cathay Pacific Service CX888 bound for Vancouver. We are almost ready to go. We're just waiting on a few more passengers to join us in the aircraft cabin, and as soon as they're all seated, comfortably seated, we'll be getting on our way. Flying time today is 11 hours and 13 minutes, 11:13. Leading our team in the cabin today is our in-flight services manager, Ms. Yoshiko Nagamiya. She will also shortly be introducing herself to you, and then she'll be showing you a safety video of this Boeing 777 aircraft. And as it contains some important information on your behalf, I would ask that you pay particular attention to that, please. I'll try not to disturb you during the flight in the hope that you can get some rest, but we'll come back to you just prior to descending into Vancouver with an update on the arrival time and also the latest weather there. So in the meantime, please sit back, relax, and enjoy the Cathay service. Thank you. 國泰個娛樂系統都一向係行業頂流，不過呢架機個界面就唔係最新嗰隻，但係都已經好簡潔、好實用啦。電影都好新，好多上年年尾上映嘅電影，例如《寒氣逼人》、《生活日常》、《沒有國家的冠軍》、《Single in Soul》都揾到。音樂照舊都係中意聽香港歌手，今次咧就有聽到林奕匡嘅 Philosophy 同埋洪家豪嘅 Cleanse。聞到香味啦，不過都睇下個 menu 先。晚餐有羅勒烤番茄湯、鮮蝦水餃湯麵、香烤椰菜花配檸檬蛋黃醬，配迷迭香烤南瓜、南瓜子同埋藜麥，缽酒燴牛肋肉，配甘筍拌西芹、上海菜飯、紅蘿蔔青蘿蔔豬骨湯，同埋終於講到係今次揀咗嘅龍蒿忌廉八爪蘑菇燴雞，配甘筍、白蘿蔔、馬鈴薯、時令沙律同埋意大利油醋汁。上到個菜呢，雖然賣相就唔太吸引，但係雞肉都算嫩滑，有埋醬汁調味，口感唔錯。但係可能因為嗰陣已經唔太舒服，覺得個味道有啲淡。配菜咧就入唔到味，所以麻麻，見到我都冇食晒。食到一半先上個麵包，不過嗰陣已經反緊胃，好想呢要碗湯暖下肚。其實咧我嗰陣睇 menu 咧，以為係有晒 full course， 有埋湯有埋甜品咁樣，我仲一直等緊佢上個番茄湯，點知係冇嘅，所以有啲失望。最後飲埋杯 Cathay Delight 就要休息下先，可以叫空姐遲啲先上甜品。臨瞓之前去個洗手間梳洗下先。左邊先有漱口杯，下面有支透明冇顯示品牌嘅洗手液。水龍後有冷暖水供應。商務艙連洗手盆都係高級啲。右面咧就見到有英國品牌 Banford 嘅 body lotion 同埋洗手液，加埋支國泰牌嘅酒精搓手液。而後面都有塊全身鏡。飛到去日本上空先好翻少少，睇嚟磁場真係好影響啊！空姐超好人，俾我試晒咁多種甜品，先有芝士盤，有布里、雙重格洛斯特同埋瑞士芝士，配餅乾青提同埋溫缽醬。依家諗翻，其實嗰陣個味道唔差，但係因為胃實在太唔舒服，所以食咗少少就有啲反胃。第二盤係時令水果。有火龍果、菠蘿、西瓜同埋芒果，哇，好 fresh 啊啲水果，尤其是芒果超甜，西瓜又爽口又 juicy， 食完呢就舒服咗好多。第三兜係芒果熱情果米布甸，食落呢就唔漏，芒果味都濃烈嘅，唔算好差，亦都唔錯。最後係朱古力歌劇院蛋糕配紅桑子醬。朱古力配個紅莓醬好夾，個紅莓醬就唔係好甜，反而係偏酸嗰隻。配埋朱古力蛋糕都唔係好甜，係偏苦嗰隻。酸同苦混合咁食呢，
反而係有驚喜。今次就冇食到哈根達斯嘅雪糕同埋國泰嘅手工朱古力。準備早餐嗰陣就開晒燈，可以 show 下張凳點平躺法啦。都係要長撳個掣先可以瞓到最落。雖然今次有俾到 band 服嘅床墊，但係因為嗰陣太攰，所以冇鋪到，直接就瞓着咗。不過相信呢個硬度我竟然瞓得着嘅話呢，咁有埋床墊就應該更加舒服嘅。睇下早餐有咩揀先。首先時令水果同精選麵包呢，就係搭配嚟噶啦，咁我就主要講下佢其他有咩啦。健兒之選就有紅桑子、杞子能量碗、椰子、南瓜子同亞麻子。輕型早餐有牛油果火雞肉蛋沙律黑麥多士。中式早餐有燕麥雞肉粥拌雜菜炒米粉。西式早餐有煙肉洋葱梳芙梨、豬肉腸、分肉、馬鈴薯及番茄乾。最後有便捷早餐，就係得麵包同埋嘢飲。本身咧係揀咗中式早餐，因為咧機上面真係有粥食粥，但係上餐之前空姐話唔夠餐啊，唔夠派，所以轉咗個西式早餐。點知就中咗伏啦！成個餐好乾，尤其條腸乾到係食唔落啊！加上本身個胃嗰陣已經唔舒服，所以食完條腸呢，哇，直接嘔咗出嚟。個膽好鹹，而且個質感完全唔係梳芙梨咁軟，我諗咧應該係焗硬咗，所以都冇食晒。而牛角包呢係偏脆，所以都係乾身。成個餐最好食係個水果盤啊，清甜解膩。今次叫咗杯香芒蘋果粉紅番石榴特飲。雖然落單嗰陣空姐話好甜，但係咧又真係幾好飲喎嗰陣。總括嚟講，今次國泰商務艙體驗，雖然身體唔舒服，搞到覺得啲餐點都唔太吸引，或者其實本身都真係有啲麻麻，但係畢竟係老牌傳統航空，整體服務同埋座位舒適度都唔錯，亦都令我感受到空姐嘅貼心照顧。今次 miss 咗小食嗰部分，好想試下嗰個鮮蝦水餃湯麵同埋港式蛋撻啊！唉，唯有換個角度諗，咁樣我咪有藉口努力揾錢，儲多啲里數，下次可以 try 埋佢個 I Will Suite 同埋 upgrade 版嘅商務艙服務。歡迎嚟到溫哥華，為安全起見，請留起座位，並保持安全帶扣上，直至扣上安全帶定好熄滅為止。當打開行李櫃時請小心，以免物件跌下。離開機艙時，請帶齊所有嘅隨身行李，避免遺留喺機上。你而家可以使用網絡功能嘅個人電子用品。將要轉乘國內航班嘅乘客，必須先領取行李、辦理入境及清關手續，再前往國內航班大樓。過關前往美國嘅乘客必須到美國航班轉機區辦理預先清關手續及填寫美國海關申報表。表格可以喺轉機區閘口前領取，而你嘅行李將會直接送往美國嘅航班。如有需要，請你哋同我聯絡。我哋好高興可以為你服務，同你度過呢趟愉快嘅空中旅程。多謝你選乘華語一家嘅成員國際航空，期待再次喺我哋嘅航班上同你見面。Hello. 42 DE connection, right? Yep. Okay. Bye. Thank you. Bye. 今次機票係用 Asian Miles 亞洲萬里通兌換嘅機票，84,000分加1,500蚊港紙左右嘅稅項同埋附加費。換呢套機票係香港至溫哥華商務艙單程機票。買嗰陣呢，其實寫係用 A35098執飛，但係就實際換咗機型。不過唔影響嘅係，都係包2件32 kg 嘅行李，亦都唔變嘅係商務艙行李係優先處理。去到行李帶等咗5分鐘左右就拎到，都幾快下。多謝大家睇完小弟呢條片，如果喜歡呢條片，請幫手 like 同 share。嚟緊會出埋冰島航空返溫哥華嘅嗰條片，請幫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再撳咗隔離個鐘仔，咁有新片嘅時候，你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啦。